你係你自己個小朋友嘅學習嘅得力助手啊，定係唔覺意變成咗哇殺手咧？問下自己咯喎。OK， 好嗱，大家呢一句唔知認唔認同下？我哋成日都講呢個世界上係沒有冇用嘅小朋友嘅，但係只係可能有啲嘅狀況，你覺得佢好似好多爹哋媽咪都鬧自己嘅仔女冇用啊之類，可能佢係不在狀態，或者學習上面不在狀態。跟住講緊咧，就係呢樣嘢，就係你要去諗下你嘅仔女係咪一個有用嘅小朋友？呢個係好重要。假如你唔認同呢句，你就閃得㗎啦嚇。不過當然我知道我哋好多家長都好含蓄，未必中意舉手嚇。各位家長，你哋有冇呢一種嘅經驗咧？哇！阿仔啊，阿女啊，我唔知小朋友幼兒園有冇嚇？初學我知道好多小學嘅家長咧，好多有機會係咁。哇！玩電腦啊，玩 iPad 啊，或者你話玩電話啊，鬼打咁精神，或者睇 YouTube 啊，鬼打咁精神。OK， 但係一叫佢做功課讀書啊，哇！真係你啊心底啊火都嚟埋。OK， 另外就係點解每一次做功課都要三催四請，但係去玩啊，未講下一句咋，已經飛咗啦，係咪啊？飛咗去啦。OK， 跟住大家自己覺得學習係乜嘢？大家唔知認唔認同呢句嚇？輔導孩子學習咧，仔女學習咧，其實係提升佢哋咧，唔單止話對學習課本嘅知識嚇，仲有係對學習生活嗰個興趣同埋能力。所以咧，其實咧教育，你作為一個教育工作者，或者大家作為一個家長、家庭嘅教育工作者咧，其實咧就係一種我哋去點樣去教育我哋嘅仔女生活得更加好。我簡單啲講下點樣去令到一個小朋友去學習，有幾樣嘢因素影響緊佢哋嘅興趣啦，有冇興趣啦？大家唔知道，大家你嘅屋企可能有兩件都好啦，頭大嗰個同埋細嗰個，一個可能係好有興趣去煮嘢食，另一個係好冇興趣。一個邊有興趣數理科，另一個係完全冇興趣，淨係讀英文書嘅啫。譬如咁樣樣都有機會係咁嚇。當然情緒，大家唔知覺唔覺？如果特別係升咗小學嘅同學仔咧，如果佢哋覺得好中意嗰個老師啊，好覺得老師係對佢好啊，佢唔知點解嗰科咧特別進步嘅，特別有成績，係咪啊？嚇！佢所以如果你阿媽阿爸咧，俾佢感覺係好情緒好好嘅時候咧，都會咧係啦，都會咧就嚟令到佢咧係會更加想去學多啲嘅。OK， 另外就係能力。大家都好多時候聽過 SEN 啦，係咪啊？即係可能對於唔同嘅狀況，佢哋都有啲能力上面嘅狀況唔同嘅。有啲同學仔咧，佢畫畫可以叻到咧不得了嘅，但係佢可能真係學習英文、中文，佢就會爭好多，都唔定下。咁呢個就係一個狀況啦。你當然另外係志向嘅。有啲同學仔咧，佢會係覺得見到人哋收銀啊。我真係有學生咧，佢個志願就係收銀員啊，因為不斷收錢啊嘛，係啊，喺個過程裏邊佢未必知道一啲 detail 位係點，唔緊要咯，咪收銀員咯，將來你不斷數錢都唔錯㗎，或者銀行嘅職員都係咁啦，嚇，即係之類都係一啲嘅狀況。好簡單地講少少香港學生嘅壓力啊，原來咧我哋好多嘅家長都覺得。仔女係有壓力嘅，而好多嘅壓力咧係嚟自90%啊以上嘅壓力係嚟自學業喎嚇。咁呢個係之前嘅調查嚟嘅，因為時間關係啦，係可以播到呢度嚇。咁大家有興趣可以喺網上去睇翻都得嘅。係咁問下大家成個嘅case 啦。咁呢個係一個真人拍攝嘅一個個案嚟嘅。咁大家睇到嗰個小朋友，即係個大仔先啦，即係佢同媽咪之間，最初係佢點樣形容媽咪啊？魔鬼嚇？係啦，佢形容媽咪係魔鬼，好，我諗做媽咪真係好 hurt 啊，好傷。OK， 形容媽咪係魔鬼，但係媽媽係咪真係唔錫佢咧？但係你睇到媽媽其實最初對住呢個仔，或者個爸爸媽媽對住個仔，點解個仔會形容個媽咪係魔鬼咧？
可唔可以講兩句？打佢鬧佢，係咪？係淨係見到，可能感受個小朋友感受就係成日就催我打我鬧我，係咪啊？嚇，咁佢個感覺上好唔舒服。即使你用好多時間、好多心機、捱更抵夜去幫佢，其實都感受唔到，因為個媽咪、爸爸就係鬧佢打佢。OK， 到後尾爸爸媽媽發覺到個仔真係有一啲嘅問題，咁啊太多問題嘅時候，媽媽改變咗啲咩策略？改變咗啲乜嘢？可唔可以講下，爸爸？係改變咗自己嘅心態咯。改變咗自己嘅心態，係咩心態？可唔可以講下？有啲乜嘢嘅心態唔同咗？俾多啲時間啊，同埋個溝通啊，係關愛嗰啲。耐性、關愛、溝通係好重要㗎，特別喺呢一類嘅小朋友裏邊。咁咧，跟住喺嗰個佢係俾咗佢有啲咩方法又唔同咗咧？你見到佢幫個小朋友默書咁咧，佢用咗啲咩方法？譬如好似讀人嗰個字咁啊，寫錯咗，跟住佢點樣形容啊？嚇，即係佢用咗啲咩方法啊？故事係啦，用一個故事，即係冇咗個小朋友喎，嘟喎，係咪啊？係啦，即係個廁所又好似又師疏咁啊，廁所都諗到嘅，但係小朋友就諗唔到啦。咁但係你諗到邊個廁所啊，都唔拉家嘅。如我哋要代入佢媽媽爸爸就開始代入咗佢個角色，去諗多咗，用佢哋嘅方法去記一啲嘢，而唔係我哋一啲方法俾佢啦。除咗讀書之外，仲有冇其他嘢啊？係啦，課外活動啦，係啊，室內嘅活動啦，係咪啊？又俾佢哋玩啦，係啦，又俾佢玩下啦，即係俾佢輕鬆下啦，唔係淨係不斷去讀，因為唔識就要不斷繼續讀，寫咁樣啦。咁其實你見到嗰個小朋友咧同媽咪嘅關係，後尾佢形容媽咪係乜嘢啊？係啦，形容媽咪係人類啦，翻到人類啦。咁今日你翻去挑戰下自己嘅仔女，用咩動物或者咩狀況去形容你咧？你靜雞雞試下挑戰下，睇下夠唔夠膽嚇。咁喺個過程裏邊，你睇到個小朋友就係同媽咪之間，其實佢嘅感覺唔同咗。佢後尾你見佢去學習嘅動力有冇回翻嚟啊？好多係咪啊？佢好積極去配合媽咪，同埋你見到媽咪都好積極配合佢，即係譬如你講邊咩字啦，即係你唔識教一個就唔係打壓佢、打擊佢，甚至係抹殺咗佢所有嘅狀況啦。好，咁就我諗呢個係一個小小嘅故事，因為其實喺我嘅即係嘅學習嘅生涯又好，喺同家長嘅接觸嘅生涯裏邊咧，我睇到好多嘅媽咪、好多嘅小朋友其實面對緊呢個狀況。因為如果係一啲叫做讀寫又好，其他障小朋友其實1/10嘅，即係喺嗰個狀況，其實都唔少數嚇。只不過喺我哋讀書嘅年代，即係何姑娘讀書嘅年代咧，係未必有咁多呢啲嘅測試，但係而家多咗好多啦。咁點樣去令到我哋小朋友嗰個能力，佢個學習能力有得唔同嘅提升呢？喺幾方面大家要留意，專注力、記憶力、創意同埋正向思維嘅，即係喺我自己嗰個經驗裏邊，我睇到呢4項係好重要。嗱，簡單啲，我呢個去得快啲㗎啦。點樣令到一個小朋友專注去做功課或者去學習呢？你一定要慢慢培養佢對於嗰樣熱誠啊 ，OK？ 令到佢都唔係你去陪佢讀書啊，而係佢自己去讀書，所以嗰樣嘢咧係慢慢去放嘅。不過唔係一次過放，你千祈唔好諗住佢小2、小3放咯喎，小4係逐年去放嘅，睇狀況而放嘅嚇。咁同埋咧，有陣時咧就係慢慢令到佢可以自行温到書嘅。嗰陣時咧，我記得我同阿仔温書都係，即係我哋都係跟翻佢嗰個進度得嚟咧，自己去陪住得嚟咧，我就唔係每年都咁樣陪，或者有陣時咧去到特別高年班咧，佢都想媽咪陪喺佢隔離嘅。不過我嗰陣時咧就係我睇我嘅書或者睇我報紙，佢就做翻佢要做嘅嘢，佢係想入人嘅陪伴。咁呢個都緊要嘅嚇。OK， 當然一齊去訂立一啲嘅
做嘢嘅時間啦，預計幾時完成啦。有時呢個好重要喎，你預計喂媽咪估你呢份功課，或者爹哋估你呢份功課，用30個鐘頭先完成到嘅，其實你估佢咧，你耐少少都得嘅，但係佢就會挑戰你啊，唔係啊，佢真係20分鐘完成到嘅喎，有時真係好得意喎，佢想去令到你估嘅嘢唔中嘅，你可以用少少呢啲計啊 ，OK， 好。一個良好嘅學習環境啦，盡量即係你唔好喺度，你又喺度上網，你又喺度睇電視，佢又喺度做功課，咁就冇咁好嘅。通常我哋嗰陣時咧就係阿仔喺即係佢真係做嘢都好咧，咁我哋就喺隔離咧最多睇下報紙啊，即係做下啲你即係靜態少少嘅嘢啦嚇。咁當然盡量避電子產品啦。固定嘅位置喺心理學上面有一個叫做 anchor 位，即係話你一坐低呢個位嘅時候咧，你就要聽何葉姑娘講嘢。譬如咁講，個小朋友坐低嘅時候，佢就要專心。假如佢一坐低，你又會話成日阿仔，你睇下坐又唔坐得定，你睇下坐直條啲啦。跟住又再講，你睇下你眼得得，你睇下個腰都彎埋啦。再鬧多2句，得唔得？嗱，即係話咧，如果我係小朋友，我每一次坐低呢個位都俾人鬧 anchor 咗啊，即係。佢就會真係次次都唔想坐呢個位㗎啦，所以大家要知道自己個心理上邊，你個影響同佢原意咧，會唔會都不知不覺影響咗佢係負面咗嘅 ？OK 嚇，咁所以嗱，你哋識諗下啦，點樣去處理啦嚇？咁咧就當然你可以正向啲去同佢講嘅即係唔需要喺嗰個時間，佢啱啱坐低嘅時候，好專心嘅時候，你就要叫佢做。即係一啲你覺得佢唔想聽嘅説話咁咯。咁當然要安排佢遊戲嘅時間啦。最好有時小朋友要有一個遊戲嘅，即係譬如遊戲時間，佢啱啱要去開始去譬如好似去玩佢嘅玩具嘅時候，你就叫佢去，喂阿仔幫手搣豆啦咁嗱，做家務好好㗎，係一個遊戲嚟㗎可以，但係唔係即係我意思話唔好下下咧喺呢啲叉住佢做一啲佢。幫阿媽做啲乜啊，或幫阿爸做啲乜嘢，即係喺嗰段時間，其他時間可以嘅 ，OK 嚇。咁當然就係要將有時太難太多嘅功課分段啦有時要一段功課嗰個狀況睇佢專注力。一般嘅7至10歲嘅小朋友，佢專注力係15至20分鐘，但係我唔排除有啲小朋友係多啲嘅，但係亦都有啲小朋友係少啲嘅 ，OK 呢個因小朋友而異嚇。咁逐啲去遞升啦。就係逐年去遞升嘅呢一個狀況，咁就先後次序啦，同埋有時即係抄寫功課咧，你哋唔好下下就全部覺得抄寫功課做咗成，因為最難對小朋友，唔係嘅，要間斷咁令到佢個腦咧，佢可以喐下做下唔同嘅嘢OK 雙交替嘅，佢專心做嘅嘢冇打攪佢啦，有充足嘅飲食好嘅習慣啦，咁咧就大家都知飲食係乜嘢對嗰個高糖嗰啲高油等等呢啲咧，其實對於小朋友嘅專注力係好有影響嘅。OK， 咁但係咪唔食得咧？我記得有個小朋友，我嘅媽咪我講，佢同個小朋友講，佢唔食得糖係完全唔食得，要到12歲先食得糖。OK， 個小朋友就因為點解我會發現咧？佢喺桌遊裏邊，我問佢幾多歲，佢話我12歲。佢其實佢就係想食糖嘅年紀，佢哋會用佢哋嘅方法去翻你 ，OK， 所以盡量去同佢講，有啲適當嘅，譬如可能最多當一個禮拜食一次，嘟咁樣用一啲方法去協議翻適量啦。咁記憶力呢個我都好快講下呢個記憶力嘅原理啦我哋點樣去記得啲嘢咧？通常你覺得最容易記得嘅嘢係乜嘢你覺得開心 ？Yes， 開心。Daddy 講到，俾掌聲頭先嗰2位家長係啦，你開心嘅感覺你就會記得。所以其實佢如果同你溫書，同你一齊去做呢件事嘅時候，佢好開心嘅，佢就真係會好容易記得你同佢講句嘢嘅。OK， 真係喺某一啲場合、某一啲場景裏邊，佢哋就真係個感覺愉快，佢哋真係幫你抹晒㗎啦。OK， 動感即係話你喺個記憶裏邊，你有時同佢記嘅嘢咧，同佢深入多少少
動感嘅嘢，好似頭先個媽咪用咗一啲方法嘅，即係有陣時同佢review一啲好嘅經驗啊、動人啊嘅嘢係乜嘢啊，咁嘟嘟嘟啊咁，即係呢啲人同埋誇張啲，同埋咧好多嘅色彩，但千祈咧唔好所有都 highlight。我發覺咧好多家長同小朋友即係 highlight 好多嘢。其實咧喺即係我以前嘅睇書嘅過程裏邊咧，知道係1/10嘅嘢先重要嘅啫。即係其實十句裏邊我嗰句裏邊有10個字有1個字係重要嘅啫。所以你唔需要 highlight 所有嘅，要識得揾重點字嚇。OK。符號啦，正面嘅形象啦，即係好似頭先話同你一齊嘅時候，佢感覺係好正向啊，好好嘅感覺，佢就會爭好遠㗎啦。分類啦，而家好多教科書都已經好好啦，即係做得好好，即係幫手做好多分類做得好好，次序又百埋，但係最重要一樣嘢就係你要代入佢自己，即係佢自己代入嗰當中。其實以前咧，我哋譬如好似作句咁咧，阿仔咧。佢會講我哋啲任由佢講啲同學仔嘅嘢，或者係同學仔媽咪代入嗰個角色裏邊去作一句句子 ，OK， 即係有時我哋會用呢一啲嘅方法，令到佢感覺係開心嘅。OK， 另外就係呢幾句呢一啲記憶嘅方法就係大家都知啦，即係我估我唔特別講啊，背啊都要背㗎啦，但係適當啦，你唔好叫佢背晒所有啦嚇，適當地。分類啦、圖像啦，頭先家長有都講過啦嚇，咁就喺小朋友個右腦同埋左腦上邊咧，其實右腦嗰個圖像嗰樣嘢係發展得比較好嘅嚇，即係呢個亦都係提大家咧，腦係越用越好嘅 ，OK， 所以你如果可以俾佢任由佢去即係發揮佢嘅想像力咧，佢係越犀利嘅 ，OK。串連啦即係association啊，即係話串一個故事，可能幾個10個字母、10個詞語咧都唔拉家都好，你可以同佢一齊串一啲故事出嚟。以前咧，我睇阿仔臨瞓之前，其中一個活動咧，有時得閒都會玩下嘅，就係將一堆我哋隨意串故事即係令到佢嘅 imagination 更加好嗰個幻想啊嗰個能力更加好，拼字拼句。即係即係可能用啲字嚟到去作個句子啊，即係又係啦，天馬行空多少少嘅狀況。概念圖 mind 咧，我諗可能你哋落咗小學有幾多人聽過㗎？我都少聽過。可能小學就會可能多啲講嘅。通常作句又好，sorry 作文又好，或者係其他嘅一啲記憶嘅方法 ，mind map 係好有用嘅。mind map 嘅意思即係話一啲用好似一棵樹咁啊，個樹根裏邊再發展落去，即係譬如好似今日韓姑娘，我個主題係講學習，學習係關於啲乜嘢咧？即係邊度學咧？係點樣學咧？即係會用好多唔同嘅狀況去講，咁係會好似一棵樹延伸作唔同嘅樹幹、樹枝。小朋友咧離唔開玩我鼓勵大家盡量玩多啲。喺而家佢哋呢個階段，而家嘅桌遊更加多。而家比幾下當時呢堆係一啲中文同中文有關嘅認字嘅桌遊啦。你就咁喺呢個嘅即係 Google 打桌遊，中文桌遊、英文桌遊都話俾你聽嘅，同埋亦都有啲長片教人玩桌遊嘅。OK， 嗱呢啲都係一啲方式啦，數學嘅桌遊啦，英文嘅桌遊啦，數學就淨係嗰副啤牌啊！哇！我哋以前細個嘅時候玩嘅啤牌，記住用多啲佢好好玩嘅小朋友，數感係非常之好㗎，可以令到佢 OK。詳細唔都特別講啦。日常生活而家嘅小朋友咧，好多時候工人姐姐帶啦，甚至係即係如果家長可以帶到佢咧，我鼓勵你哋帶佢去街市、去超市、去其他唔同嘅地方行下，喺個過程裏邊同佢多啲互動。盡量譬如好似我見過一個4個家庭一家4口嘅去餐廳，一人一部嘢，一部腦iPad 嗰啲，有啲係電話啦，跟住咧冇偈傾㗎，去餐牌你食咩啊？我都係嗰啲。而家好多家庭係咁，你試下望下身邊好多家庭係咁。開創意啦，其中一樣就係個創意遊戲啦，好似話齋，我哋有時有啲嘅遊戲係可以玩嘅過程裏邊去發掘到嘅，即係譬如好似我哋將嗰個桌遊咧轉化都得嘅鼓勵閱讀係
不得了嘅，呢樣嘢係非常好嘅。OK，我自己就差唔多堅持每一日都同阿仔睇中文或者英文書，即係嗰6個 W 嘅問題啦嚇，咁就發揮想像力啦、概念圖啊等等，呢啲都係我哋講話喺創意裏邊去做。點解要有創意啊？大家知唔知啊？點解啊？大家有冇聽過一個狀況？曾經 Time Magazine 啊，即係時代雜誌講過，未來世界即係而家嗰個現日多嘢嘅人咧，其實最能夠生存到嘅人咧，就係佢嗰個創意。OK， 即係佢個人咧，如果諗到好多嘢可以做咧，其實佢係好得，即係唔係話再係以前咧，即係要背好多嘢啊！即係個年代係真係好不一樣㗎啦。原來一個當你俾一啲時間，唔好咁快幫佢去解決佢嘅問題。當然你可以拋一啲問題俾佢嘅時候，其實佢個創意同埋能力就係有機會咁樣發揮出嚟。OK， 提升嗰個學習動機，性格嗰個肯定佢個正向特質啦，將佢嘅進步話俾佢啦，預期成功啦，係啦，讚美佢嘅成就、努力同埋工作嘅。OK， 呢幾樣評語係好重要、好重要嘅，即係你俾佢嘅小進步嘅欣賞係超級重要，同埋睇重佢嘅過程啊！你好俾心機喎，嚇，鼓勵佢從中去吸取教訓，同埋相信佢進步，你要相信佢嘅進步 ，OK 嚇，亦都要預期佢，你真係得喎，今次未合格唔緊要喎，下次媽咪睇好你喎，爹哋睇好你㗎喎，咁樣。OK， 嗱呢啲就係一啲信心嘅説話啦。哇，成績進步咗啊，媽媽好開心，爸爸好開心。因為你比上次努力。另外就係一啲身體嘅語言啦，拍下膊頭啊。大家當然啦，佢中學之後就唔好拍佢膊頭啦嚇。佢哋就唔好拍佢個頭啊，摸佢個膊頭都得，唔好拍佢個頭啊。即係整亂我啲頭髮啊，即係中學就。但係小學咧，嗱呢個動作係仲係 very very welcome 嘅 ，OK。擊掌啦，大家知唔知呢個 five 啊？大家用最多手指係邊個啊？你啊，你睇下你笑到咁樣，又唔專心聽何姑娘講嘅，你啊又係專唔專心，又喺度搞震，又轉筆又成。OK， 我哋比較中國人，我唔係話你哋嚇，我哋中國人比較用得最多，但係試下轉下呢個 ，OK。你試下而家做呢個動作，轉，哇！好好喎，你好專心喎，而家仲係笑住同我回應喎，哇！你真係好好啊，不斷係配合我啊，又擰彎彎，又跟住令到我好感動啊！呢啲就係我哋所講嗰個嘅嗰個回應啦。OK， 擁抱啦、攬啦，其實佢好需要你攬嘅，好需要，但係千祈咧就冇諗住。佢已經唔需要大個啦，咁咧就我要嚟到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就係訪問我哋2位好重要嘅人物啊！我哋請2位校長先。我諗我極少喺我學校嘅家長講座，就同我啲家長去分享我屋企嘅2個小朋友嘅，我而家嘅小朋友。咁我諗我回想翻咧，佢2個大個，頭先阿韓姑娘都有講啦，一個就已經科大畢業啦，咁另一個今年就 DSE 都好緊張啊！咁你問我？佢哋細個嘅時候，我同佢做嘅嘢係邊得做得最多係邊一樣咧？咁第一個要講翻咧，我係冇停過我工作嘅，即係話我有 BB 嘅時候咧，我小朋友出世嘅時候咧，我都仍然工作緊，咁所以我都係一個在職嘅家長啦。咁我覺得我做得最多咧，就係我每一晚喺佢瞓覺之前咧，我係會同佢傾下偈，會講下故仔嘅。咁我最中意講嘅古仔咧，其實都係離不開嗰幾個。但係我有一個好特別嘅習慣咧，就係我會嘗試下同佢創造下古仔嘅，創造下古仔。咁呢個原來佢係最中意嘅，即係我拎起本故事書同佢講咧，佢話其實我自己睇都得啦。咁我就中意同佢創造下古仔。而呢啲古仔咧喺個過程裏邊咧，可能今日係用呢個做主題啦，咁聽日可能相約㗎咋。有時佢會聽完咧。佢會翻轉頭同我講：媽媽可唔可以再講翻琴日嗰個故仔？我中意，可唔可以聽下咁樣？或者今日啲咩變化？咁呢個咧就係我同佢少少一個 me time 嘅時段咯。我諗我係2個字陪伴。可能喺我係幼教嘅老師啦，咁我面對嘅家長，正正我自己都係家長部分。
我喺家長你哋去學習，放翻落去我家庭度，或者喺我家庭裏邊同我嘅家長裏邊去互動嘅咧，就係大家一路都就多啲利用時間去陪伴你嘅小朋友。咁你話俾我聽點樣陪伴法？講至少共通點咧，同阿高校長一樣，夜晚嗰個瞓覺前夕。我回想翻咧就係，因為我自己幼稚園啦，我都係一個在職，我都係冇間斷嘅工作，而亦都有一個好處咧，就係我兩個小朋友咧都係讀我工作嘅幼稚園，所以我好信賴我班嘅團隊嘅老師喺日常嘅課堂裏邊嘅活動。而幼稚園最咩多啊？就係教材教具、圖書多。咁所以咧，佢哋喺放咗學節嘅時候咧，我未放工噶嘛，咁就繼續玩嗰啲嘅教材教具咧。當我翻到屋企嘅時候咧，就係由佢哋食晚飯啊，或者我哋要共同去，因為早期我哋有工人姐姐嘅，咁所以咧就要佢哋要參與生活嘅一部分，去到去沖涼夜晚。我哋嘅生活作息咧，其實係你可以話係黑板，但係亦都係好有規律性嘅。8點半做好晒頭先前面嘅嘢，開始醖釀去上床㗎啦。9點鐘一定喺張床上邊聽古仔，或者去講嘢俾我聽，係即係傾心事嘅時段。9點半拜拜啦，去瞓覺。之後先至係我哋大人跟住嘅其他嘅活動咯。回想翻咧，都真係可能學生我個女女細個嘅時候咧，佢要有興趣學某一啲嘢，佢嘅願意去學咧，我會盡量去安排。咁可能好多時候咧就佢真係有陣時會有啲位係真係3分鐘熱到嘅，佢學一陣間就都係唔想學，咁就要同佢傾翻成個過程啦。咁最尾你問我咧，佢係咪好多課外活動咧？就未必嘅。咁但係呢個過程，因為我陪住佢去經歷啊，去揀啊，甚至乎佢有一啲嘅活動佢好想參與，我會陪佢嘅。咁最尾佢都真係揾到喺重揾完一輪之後揾到一種自己最中意，咁佢會真係好似頭先韓姑娘講啦，我哋係慢慢放手嘅。咁最尾佢揀咗佢自己中意嗰部分咧，我亦都幾尊重同佢傾翻。咁所以喺活動裏面，我覺得唔一定要好多嘅，但係佢能夠揾到自己嘅方向，精於某一樣嘢咧。或者佢中意某一樣嘢咧，我覺得緊要啲。OK， 好。其實課外活動咧，其實即係學校，不論係幼稚園或者小學咧，其實都提供咗好多嘅課外活動俾小朋友去參與。自己都係過來人，都係咁樣去成長落去咧。如果我去安排咧，其實集中係長假期，就係得個暑假嘅啫。咁如果喺返學嘅日子裏邊咧，就係透過學校有啲咩課外活動咧，就係啦，你想參加啲乜嘢，我哋就嘗試去學習。咁又唔知點解喎，兩個男孩子咧就會偏向咧就係學音樂，就係彈鋼琴同埋小提琴。亦都好得意嘅咧就係嗰時因為有司琴嘅老師啦，咁佢就話高班嘅小朋友咧先開始去學彈琴，太早嘅時候咧上面嘅小肌肉咧個發展咧未成熟。好啦，咁所以佢哋初步嘅時候咧就係學鋼琴先嘅。但係隨住哥哥因為佢去到小學嘅時候咧係參加屯門兒童合唱團。當佢去小3嘅時候開始要轉聲，喺個合唱團裏邊咧就未必係可以即係發揮得到啦。咁於是乎咧就會係自己去轉變，就會同我哋一啲就係我可唔可以學多一樣嘅樂器落去俾自己落去嗰個咧？而弟弟亦都真係喎，其實哥哥真係一個榜樣係乜嘢咧？弟弟亦都會傳住佢嘅。咁所以亦都俾我哋去睇到個家庭嘅時候咧，就係不論係小朋友或者係大人，其實嗰個嘅榜樣俾佢哋個學習咧係真係好重要咯。咁所以個課活動咧其實都係佢哋自己自由選擇。最緊要都係信任同埋陪伴咯。咁頭先我喺韓姑娘都有講過嘅。我都習慣同我自己嘅小朋友咧講就係唔係話佢唔得，唔係你唔得，係未得啫。咁究竟嗰個未得幾時先出現咧？可能我哋嘅每一個人條線都唔同嘅。咁但係我希望就係每一個家長都要相信你哋自己嘅小朋友咧係有你獨一無二嘅地方，有佢嘅優點，我哋要俾足夠嘅支援佢哋。我送5個心俾大家啦，就係愛心，因為愛係好重要，係咪？你哋兩夫婦嘅建立都係從愛開始，愛心啦。你哋嘅耐心啦，你哋嘅關心啦，你哋嘅真心，最重要一個咧就係同心。係啦，咁就送呢5個心俾大家。好，非常之感謝兩位校長真誠嘅分享。